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師培解題室。我哋會針對高小 HKAT 唔同嘅題型分享一啲嘅解題技巧。咁今日我哋嚟睇下詞義辨識呢一類經常出嘅題目啦。呢一類嘅題型就會考你對區別相似嘅詞語嘅能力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第4條。我哋一齊圈翻啲關鍵字。而家表姐係出國讀書好多年，我哋好耐已經冇見面。而小時候，我同佢喺外婆屋企有一啲玩耍嘅快樂回憶。咁我哋可以想像下喺呢一個句子入邊嘅情形係啲乜嘢嘅感情？會係有快樂嘅日子，好想見翻好多年冇見嘅表姐。咁我哋一齊睇下下低題目嘅4個選項。A. 掛念，掛念嘅意思通常係代表緊擔心一個唔喺身邊嘅人啦，例如話會擔心遠在他鄉嘅家人。而 B. 悼念，悼念通常就係用嚟紀念一啲已經離世、已經過世嘅親人啦、朋友啦嘅人啦。咁呢個詞語嘅感情色彩咧，大多都係有悲傷嘅感覺啦。而 C. 懷念，懷念係用嚟表達想念一啲過去嘅人啦，或者係事啦，或者可以話係時光啦。而最後紀念，紀念係一個比較正式嘅詞語，通常咧用嚟表達想記住一件大事啦，或者係人，而紀念一啲人，嗰個人通常係一啲作出咗偉大貢獻嘅英雄，或者係偉人啦。而睇翻題目嘅情況，我對表姐嘅感情係好耐冇見，同埋細個嗰陣我哋一齊擁有過好快樂嘅回憶。咁喺呢4個選項入邊，顧名思義最合適嘅就會係 C， 懷念。我懷念細個嗰陣同表姐一齊有過嘅快樂嘅回憶同埋日子啦。